年幾兩年前我介紹過一條農夫裏面，我認為最抵玩嘅電源線叫 Prima。咁點解咁抵玩呢？因為咧佢都仲要連接一個農夫嘅地盒嘅。大家都知道農夫嘅地盒啊就係最出名㗎啦。而呢條 Prima 嘅電源線當中喺呢個叫做英式同埋美式頭裏面咧，由英式頭咧又再抵玩啲。點解？因為佢個英式頭係用到古河嘅 NCF 級別。嗰一個頭，喂，嗰一個頭唔平啊，就咁買都千幾蚊，好貴啊嗰個頭。咁而佢就落咗條電源線嗰度，所以咧英式嘅朋友咧係非常推介你用呢一條農夫嘅Prima 嘅電源線。而現在 Prima 呢條電源線咧就再升級啦，有一條叫 Prima Pro。咁 Prima Pro 有乜嘢升級咗啊？第一，佢用咗 Infinity 嘅技術去製作裡面嘅線芯啦。第二就係佢連接嗰個地盒咧，亦都升級咗去 Infinity 嘅。咁我打開俾大家睇下，條線嗰個樣咧同上次咧個分別不大嘅啫。咁但係咧，你會見到咧呢個就係舊嗰個 box 咁呢個就係新嗰個 box。咁新嗰個 box 嗰度咧就印埋 Infinity 喺上面嘅，咁呢個就係最明顯眼見到嘅分別啦。咁而一樣啦，我都係攞條英式嘅電源線出嚟示範啊，因為一樣咧都係呢個古河老白金嘅 NCF 頭啊。至於美式方面咧，就係用古河嘅28R 頭，不過就唔係 NCF 級別啦。所以一樣價錢嘅美式同英式一樣價錢嚟講咧，一定係英式抵啲啦。所以如果你個長須未轉美式嘅，你係用緊英式嘅電源線嘅話咧，喂，我真係非常推介呢條線咧，攞嚟做頭關㗎。點解攞嚟做頭關咧？我上一條片即係年幾兩年前條片都提過啦。因為如果你擺頭關愛嚟插拖板做嗰條 Main Power 主電源嘅線，再加埋佢係插咗呢一個地盒嘅話咧，係全個 system 都受惠嘅。咁暫時同我買嘅朋友都好似我咁啦，就插喺最前嗰度啦，即係插拖板或者插喺電柱嘅前面啦。所有嘅朋友用完咧都覺得係立竿見影嘅。而喺我呢個地方使用咧，仲有一個幾神奇嘅功用。我解釋唔到唔一定你屋企會發生。就係平時咧，我哋有時聽一陣歌，走埋去摸部機或者校個渦輪嘅時候咧，會有靜電嘅。唔知點解嗒一聲咁樣隻手點電咁樣。有時咧好敏感嗰啲 CD 機仲可能會跳線添。但係我用咗呢一條電源線之後咧，我係少咗好多呢個靜電嘅情況。呢個並不係官方嘅説法啦，係我自己使用後嘅一個小感覺嚟嘅啫。咁如果你想嘗試去改善下呢條電源線，可能會幫到你嘅。聲底嚟講同上一條 Prima 咧，其實分別不大，只不過我覺得用咗呢一個升級嘅地盒，嗰一個音場闊咗靜咗啲 detail 細節位尾音多咗少少，嗰一個效果咧係更加地明顯咁解下。聲底上係改變不大，只不過個地盒嘅功能上咧，我覺得係強咗咁解嘅啫。同場加映咧，農夫仲有另外一個 product 咧係啱喺電源線上面使用嘅。就係呢個 WAP 啦，係咩嚟嘅咧？呢一樣嘢咧係攞嚟紮住條電源線嘅。喂，你唔好以為咧，好似嗰啲健身嗰啲咧，自己紮住個手喺度負重嗰啲圓，唔係啊！呢度咧裡面全部咧都係裝咗一啲晶石喺裡面嘅礦物等等啦咁有咩用啊？就係愛嚟紮喺個頭。即係紮住喺條電源線個頭同埋包住條線嘅呢個位置。咁當然啦，你可以咧咁樣紮咗之後咧，第一就防止佢嘅屈曲啦。第二咧，官方嘅説法咧就話，因為電源線最前呢個位咧，即係喺個頭同埋條線嘅連接位中間咧，好多電流嘅傳動嘅。咁加咗呢一個 WAP 咧有礦物嘅 WAP 上去咧，係可以減少呢樣嘢，甚至係減到去零嘅，變咗咧嗰條電源線咧就可以發揮到極致啦。咁呢個套咧其實唔止淨係用喺農夫嘅電源線嘅，任何嘅電源線咧上面都係可以使用嘅。咁佢原價咧就係800蚊一個啦，但係現在有個套裝價就係呢個套啦，再加埋 Prima Pro 嘅電源線，無論英式也好美式也好啦，就係7800蚊嘅。而如果獨立買一條 Prima Pro 咧係7500蚊嘅。
咁所以爭嗰少少錢咧，我覺得買埋呢個套翻去咧試一試，無論係跟佢用又好啊，定係擺落自己其他心愛嘅電源線上面試下咧，都冇壞嘅。喺市面上英式電源線選擇唔多嘅情況底下咧，我覺得 Prima Pro 嘅英式電源線咧呢條係非常之高質素啊！講過好多次，尤其佢用個古河 NCF 頭啦，再加上如果你係插喺最前嘅，好多朋友嘅屋企嘅長蘇依然係英式㗎嘛，我係非常推介你插喺最前，再加埋佢呢個地盒使用咧，我自己覺得無論你防唔防到頭先講嘅靜電都好啦，聲效上面個寧靜度方面減少嗰個雜訊干擾等等咧，都係非常之明顯嘅。Prima Pro 嘅電源線你可以選擇美式頭或者英式頭啦，定價係7500蚊。咁現在咧亦都有一個7800蚊嘅套餐價，就會送埋呢個農夫原廠嘅WAP俾你保護條電源線同埋提升電源線嘅表現嘅。